個人最叻係咩啊？批判咯，乜都話 MK， 又話 MK 曳，又話 MK 閪，金毛又 MK， 紋身又 MK， 成班人出去玩又 MK， 想點啫？咁我哋早都去執垃圾、推車仔、扶阿婆過馬路，係咪都係咁 MK 啊？係噶。唉，呢個世代成班人一齊做咩都 MK， 三五成群，冇個好人。你哋實在太膚淺啦，淨係睇表面。我哋都有自己嘅內在價值噶，係愛定係責任，係情義啊，哈利。今日我哋旺角新義邦就要為 MK 證明，香港係我哋地頭，我哋梗係要撐香港嘅兄弟啦，幫得就幫，一大班人周圍幫手，有咩問題啊？你吹啊！我哋旺角新義邦就係一個幫，有事點都幫。由我哋自己重新定義新一代嘅 MK 精神，我哋嘅 MK 情義係可以為社會帶嚟無限嘅貢獻。大家對我哋有曳又冇用嘅諗法，就只係一種偏見。為咗宣揚我哋嘅 MK 情義，我哋會先推出 MK Bond， 一個屬於旺角新義邦嘅互助平台，幫緊你，幫緊你。江湖救急就係我哋嘅情與義，無論你係邊個喺邊度，只要喺 MK Bond 上面求救，其他兄弟收到 order 就會即刻趕過嚟幫手。你出聲，我哋班兄弟實撐你，叫得你幫手又點會要你白做啊？每次幫人，你嘅賬號都會累積經驗值，助你早日升叻，成為我哋新義邦嘅揸 fit 人。希望透過我哋嘅 app，可以幫到大家之餘，仲可以幫到大家，等大家認識到更多有情有義嘅兄弟，建立一個互助互愛嘅 community。旺角新義邦聚腳好地方，你冇聽錯，係聚腳。旺角地鐵站 D3 出口，行2步就到㗎喇。只要你 download 咗 MK Bond，喺裏面揾返你嘅專屬暗號，同門口嘅兄弟對一對，就可以入嚟我哋旺角新義邦嘅私竇嗰度 hea 下、聚下、打下卡。我哋會搞啲快閃活動，果膠紋身、街頭塗鴉、街頭攝影，實有一樣啱你心水。除咗玩之外，我哋都會定期搞啲幫助社區嘅活動，為咗結集更加多嘅旺角新義邦兄弟，俾你哋知道我哋平時會做啲咩，feel 多啲我哋嘅情誼。我哋都會開返個 social media page， 用啲有趣嘅 memes 嚟宣揚我哋嘅 MK 情誼，同埋分享我哋有啲咩幫人嘅活動，匯聚大家嘅力量，一齊落手落腳幫 HK Reborn MK。由執垃圾、扶阿婆過馬路，到教唱歌、帶你食大茶飯，只有你想象唔到，冇我哋做唔到嘅嘢。幫 HK Reborn MK，立即加入旺角新義邦。